終於有啦，終於到啦！我哋比賽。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仔。大家係咪好少見？平時我哋會係用咁嘅角度嚟拍片呢？平時都係大家見我 live 嘅啫嘛。點解今日用咁嘅拍呢？因為今日係我哋比賽啊！嗱，我哋呢度有18台嘅比賽，我哋今日就會係有唔同嘅台一齊夾埋一齊嚟搞嘅一個大型嘅比賽。我哋嘅合作伙伴有嗨訓導，早晨啊，肥妹妹。好，仲有呢計 ，Hello， 奶奶 Anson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好，咁仲有 Kilian， 邪魔外道麻雀台，係咪啊？你嗰個係啊，唔使指贏啊！你個台。但係好似有人話想拱你落著屎喎，今次想狠地拱你落著屎喎，上次。邊個咁大膽啊？唔知啦，好多人話想拱你落。咁睇下點啦？上次我都爭啲係。係咯，等先拱到你落。但係今次70幾人應該冇咁易。係咯，但唔知啊，睇下點啦。我攞著黃摸下。我哋嘅賽制係點咧？我哋就會係有72個參賽者嘅，咁我哋就會有3個鐘咧，就係大家一齊嘅大混戰啦。咁我哋最尾得出嘅總分，去到最尾3個鐘完咗，就會係最高分嗰4個人就會係1至4名啦。咁就可以爭我哋嘅冠亞季軍啦。咁就不過都有機會落到最含撚嗰啲，咁就差2名嗰啲就大家爵士嗰台啦，睇下邊個攞嗰個咁撚核突嘅爵士啦。仲有個最靚仔嗰個喺邊度啊？個亂拍 Kilian 喺邊度？行過嚟啦 Kilian！ 好，講咁耐都係為咗一樣嘢，大家今日打牌一定要開心。所以先我哋要做抽籤嘅，抽籤咧我哋有2個男賓喺度，咁咧大家咧就唔該喺個男賓度咧就攞一個信封，攞啦，唔係執輸行頭㗎，自己攞。喺兩位美男子度攞啊，大家。整晒先，攞晒先，攞晒要做嘅嘢先。大信封。邊兩個大信封啊你？大信封。卡姐興唔興奮？好開心啊！我哋都未試過咁樣3個台一齊出嚟打比賽啊！邊有咁多比賽啊？係咯，邊有咁多比賽啊？平時我哋咁樣自己搞先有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問下我哋咁多位參賽者有冇信心先？我哋咁多位參賽者，你對比賽有冇信心啊？喂，俾啲反應啊喂！有反應喎！喂，有！我嗌咗先。定。叮乜撚嘢？要！我要全姊妹有冇？有咩你幫手？等下先，撲你我加啲白糖嘅。我屌你老母，你得2隻仔啲白糖死啦！我屌喺你後邊玩撚嘢咩？丁底4花字。一個老少，一個鐘。11。要！啊！呢邊呢個喜鵲會坐4隻，哇！贏好多係咪？冇啊！你真係有好多啊？冇啊！唔好扮啦！80幾番塞門齊嗱，有人爆你啊！4隻，一鋪都夠啦，係咪先咁撚大？又叮！細啊嘛，咁咪叮咯。好，一叫烏又腿橋，收翻埋去，哇，行咩啊？
而家點啊？你繼續，你繼續。17號啊！147，你叫5、6紅對碰喎？你叫5、6紅對碰啊！你食炸糊啊！渣渣。50人，1人50。繼續，沒關係，這個。他繼續啦。阿雪你點啊？未死得。你贏定輸啊？輸。唉，慣啦，睇喎。卡姐咧？卡姐應該好撚忙喎。贏到撲街啊！贏到開心啊！哇！呢啲卡姐㗎，哇好撚多啊！哇！唔啊？有好多台仲激戰緊。睇下呢啲台住先，哇！哇好靚啊鋪牌！呢啲咧我都唔知，打撚完嘅呢個就好睇下我哋本台嘅弱智王嗰啲先。喂，弱智王嗰個點啊？輸緊啊！哇去晒邊啊？你啲籌碼？Money 點啊 ？Money 檢查下呢個。哇！你啲籌碼又去晒邊啊？俾條八婆拉啊！俾條八婆拉啊！我都想。喂，原來俾尖線拉，原來係。呢個弱智我冇贏。呢個弱智王。哇！好撚多籌碼呢個。我唔知。咩？各有各選擇。你睇鋪牌，哇！好靚喎，靚到撲街喎呢牌，點算啊？帶到後啦你哋。叮叮叮叮。哇！大波波。好撚大啊！全姊妹。契弟。哇！轉頭先，轉頭冇噶咯喎。唉，好，你俾我數埋個垃圾番種先都好啊。經濟平4個花，陸續姊妹033全姊妹234 54。花池對碰。咦！我都要5放，我都要5放啊！我也剛剛無所上啦。運要運狗啊！你隻出紅咁好易出呢啲牌，我仲一開頭6643咁打，我覺得啲七紅實有人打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比賽咧就嚟到呢度啦，肥仔含喺度仆街，雖然唔係隻屎，但係都含含地。嗱咁多位來賓，好啦，靜一靜啦，我哋翻嚟呢度啦。好，首先咧好多謝大家咧就參與我哋今日嘅桃園杯第3屆麻雀王大賽。咁啊，最終結果咧就有啦。我哋首先咧就頒友誼大獎。咁呢個友誼大獎咧就係我哋即係括弧著屎啦。咁但係咧我哋亦都要好多謝咁多位朋友參加嘅。我哋有請阿 Ken Lam 頒獎。咁 OK，咁得獎者咧就係
來自明珠台報名嘅學神。好嘢！我哋俾掌聲。唔好喊，唔使驚啊！嗱，呢個杯送俾你。友誼第一，比賽第二。嘢抌落街，抌爛佢。抌啊！唔係，喂，呢個叉電㗎，可以用，可以叉電㗎。係啦，我哋轉頭俾埋個盒你，俾埋咁盒你，有影相先。我哋影完相，我哋見成咁。咁我哋咧就要請班季軍嘅嘉賓啊，班季軍呢個係獎盒咧，就係我只想記錄一下嘅 Anson。哇！咁季軍有啲乜嘢咧？季軍咧除咗呢隻獎杯之外咧，仲有一封利是嘅，嗰個咧就係仲喺度打緊牌嗰個豬欄嗰個弱智嘅彤彤。獎盒啊！下次拉到叫獎盒同啊！好，亞軍啊！我哋亞軍咧有請邪魔外道麻雀台嘅肥仔頒獎。好啦，亞軍咧就獎勝嚟嘅，咁啊呢個啊嚇。好，得獎者咧就係透過明珠台報名嘅 Dennis。我哋嘅台真係唔爭嘅，屌！錄影嚟好嘛？拍結咩遮住啫？你想我點擺啫？喂啊！live 緊嘅。好啦，咁咧呢個冠軍咧，其實就獎王嚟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嚿嘢啦。其實咧，我想其實咁多位咁辛苦嘅 committee 咧，不如我哋一齊頒啦。真係好，唔係真係好感動，我而家想喊啦，唔該。好啦，喂，我哋頒俾獎王，來自明珠台嘅 William 啊！咁咧就其實咧有若干位朋友咧，我哋都投咗 William 嘅。咁咧首先請 William 咧就抽出一位朋友咧，就攞出我哋嘅大利是。如果投到自己就冇辦法。抽到自己。好啦，我哋打開啦，打開天窗。好大力啲啦，唔該。OK， 麻煩啦，法國人幫手揸部機啊！得獎者係阿 Star。嚟自明珠台嘅OK， 嗱，我咧就唔會話唔好意思嘅，因為咧其實咧抽咧係仲有一份嘅，麻煩 William 再抽多次。咁神奇！可唔可以撳翻你身口嗰兩點先啊？好核突啊！全程影住，唔好意思。唔係，我係驚佢將嗰兩個杯吸咗落自己。唔夠大。好啦。我哋嚟下前啲，我哋公平、公正、公開係嘛？個鏡頭影唔到啊！係個鏡頭其實影唔到。佢遮住晒啊！係啊，OK。係 Cat 姐。Cat 姐啊！ Cat 姐走，嗱我哋數3聲啊 ！Cat 姐1次 ，Cat 姐2次 ，Cat 姐3次，請重抽。投到我哋啲冠軍人物嗱，我都係嗰句啊 ，Cat 姐都係嚟自明珠台報名。好啦，呢個邊個一個嚟㗎？啊，呢個並唔係我。呢個係阿肥喎，阿肥。嗱，阿肥咧就今次唔係明珠台㗎啦，你喺邊個台㗎你？你你係天恩嘅。哎呀！麻煩你頒獎啦。收皮啦，明珠台。前少少係啦。啲杯咧，投票杯咧係擺兩個女士喺中間嘅，即係包括鋪。呢啲啦，即係埋少少，係啦。做兩張打牌啦，幾垃圾我哋全部進幕。
採訪先。有咩感想啊？我哋呢個頭2名嘅選手。係啊，我講先啊，喂，第一，今日真係好好玩，即係大家真係要多謝搞手，大家各搞手都好辛苦，咁啊，大家都好，亦都好合作，我覺得大家都好準時翻嚟，好準時開席啦嚇，開始食飯啦。咁打咧我就即係講真，今日好明顯係運嘅啫，即係大家都係高抬貴手啊，係啦，咁啊，今日玩得我好開心。好，第2名。大家都係開心就好啦，輕鬆打係啊啲牌冇所謂係啦，贏運啦係啊，嗰啲咩冚手嗰啲擺明運啦，冇牌張嘅，係啊，冇牌張嗰啲就係啦。OK， 但係開心就好啦，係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，不過最後咧就記得大家要 subscribe 翻我哋呢4個 channel， 明珠台啦，我只分記錄下 Anson、亂8 Klam 同埋肥仔都要 follow 翻嘅，記得肥仔台又記得加入翻會員。好，我哋今日就係咁先，我哋下一次 live 再見啦，拜拜。